答我啊！梗係跟啦，我都又唔係話要喎，我都買喎，買用錢喎。你答我先啊，揀唔揀嘅先？係咪人哋俾一籮你又拎翻屋企啊？係啊，係咪咁啊？咁避孕都唔要㗎，熟㗎係咪啊？咁佢話佢答唔到我，我就答我啊，揀唔揀先？你黐線啊！諗起冇幾耐執咗粒啊！人水啊嘛，佢開個生果檔嗰度啦，人哋嗰條路嚟噶嘛。嗯，行過望下佢生果都鬧㗎。望都得。你唔買，你唔買睇咩？唔係平時做生意咁樣咧，唔係好多人買先咁樣㗎，惡㗎。佢話你唔買睇乜嘢啊？我覺得呢條路嚟喎。係啊。咁你擺喺嗰度，人哋唔睇嘅咩？咁你唔使做生意咯，冇俾人睇啦，係嘛？係咁樣行啊，行到咁樣行啊！你死啊！你翻屋企瞓覺啦，冇做生意啦，係嘛？佢咁樣鬧人哋啊，個個都咁鬧㗎。嗯。你相信我影相俾先生睇佢啊？你下次唔可以影相我，我話我唔信影嘅。咁諗同個朋友去買喎，佢有啲老嗰啲薑買㗎嘛。嗯。佢就話佢啊，你揀咁鬼耐買嗰啲薑乜？咁我又揀得靚啊嘛，買夠。誒唔買，抌晒落去俾佢。冇執咗粒啊，好執咗好耐，成日個個都鬧㗎。係啊，人哋衰衰咁樣咧，女咧冇人買嘅，我啲姐姐咁樣咧，俾佢鬧日一次，下次都唔買喺嗰度。嗰啲死人大陸婆嚟㗎，大陸嗰啲人。係啊，我嗰類啊。喺沙角咪有咯，個生果檔入果啊，好惡啊！係啊，沙果咯。因為冇特別咩人買嘅，一切過去，一行過去都鬧。你唔買睇乜嘢啊？咁樣喎。係啊。咁你擺正喺度，跟人哋睇啦。你唔想人哋睇，你擺入嚟咯，擺入間屋嗰度咯。我以前平時買嗰啲黃皮喺嗰度，佢話我冇試過買喎。哇！我之前啊，揸過去。我下次都買啦，唔應啦我。Pakul guys, pakul guys pakai. Karena ada ya pakul di pasar tuh kadang-kadang gua lah guys. 街市嗰啲啊〜